疫苗接种计划展开至今，将近半年，全港已经接种咗超过700万剂疫苗。疫苗临床事件评估专家委员会召集人孔凡毅话：即使要打第三针，倾向接种之后免疫反应低嘅人先至要打。邱中华报道。 隨住變種病毒肆虐，大家都關注嚟緊使唔使補多針。有專家話，暫時傾向鼓勵更多未接種疫苗人士打針，就算要打第三針，都會係免疫系統有問題嘅人。譬如係一啲做過移植嘅人士啊，又或者係一啲做過化療啊，或者食緊用緊一啲生物製劑嘅長期病患者。咁我哋知道呢一啲嘅人士咧，其實打咗 兩針嘅伏必泰或者打兩針嘅科興咧，其實整體嗰個嘅抗體水平都好低，咁所以佢哋有需要咧係短期之內咧係做打呢個嘅加強劑。政府兩個月前降低伏必泰疫苗嘅接種年齡到12歲或以上。孔凡毅話，青少年打疫苗出現輕微心肌炎嘅比率符合預期。佢話小童有心肌炎嘅比率可能更低，但暫時冇再收到藥廠申請進一步降低接種年齡。 因為整體兒童嗰個免疫系統個發展咧，其實未有年青人咁全面嘅，即係未完成嘅，咁所以可能有機會嗰個心肌炎嘅數字係低啲添嚇。咁但係我哋都等緊係，譬如係伏必泰或者講緊係科興，佢哋對於兒童接種嘅一啲嘅第三期嘅臨床數據，咁到期時我哋就可以專家委員會就可以考慮呢一啲數據啦。 去睇下適唔適合咧，係將嗰個年齡層咧係降到係3或者5歲嘅。至於港大幾個月前展開嘅抽針研究，孔凡毅話研究已經將近尾聲，又話初步嚟睇混合接種疫苗所產生嘅抗體水平唔及打兩針伏必泰疫苗高，稍後會再公布研究結果。有線電視記者尤俊華報導。